冇關嘅啦。芙蓉綠色嘅一個翡翠平安球，天然緬甸 A4 翡翠芙蓉綠色，芙蓉綠底，芙蓉之上冇種水。呢個係羅冰黃正冰酒嘅芙蓉綠。其實芙蓉綠真係好貴，芙蓉綠真係好貴啊，因為有啲咁嘅芙蓉綠咧就好似果凍咁樣，同埋好水潤。你有冇覺得芙蓉綠色咧好潤？哇！有冇人要靚平安球？平安球唔怕多，只怕你冇。平安球平平安安，平安球嘅質量係好靚，靚唔靚？梗係靚啦。中唔中意？喂，拆咗個咪先，冇電啊！求其放放啊，好嘛？好啊，幾錢啊？芙蓉綠唔係平嘢嚟㗎，未瞓嘅第一，喺度呼吸嘅第一，學識咗，喺度呼吸，佢未瞓緊斯文啦，喺度呼吸緊嘅第一。仲喺度呼吸緊嘅第一。其實我由第一場直播開始到呢家呢幾日咧，我係唔知價㗎。你知唔知佢不停喺度改緊價㗎？所以咧，你哋嘅反應咧越激烈啦，越有反應啦，佢嗰個咧心理質素咧就會越開心。冇所謂啊，優姐。佢係呢個咩寶寶啊？你咩寶寶啊？我係高需求寶寶。係高需求寶寶。哇！阿 Sandy 嗱 send 俾個需求。平安扣啊，即係話你想買個平安扣俾自己戴，或者買算平安扣俾仔仔戴，但係又唔想買嗰啲 cheap 嘢，咁就買呢個。買俾父母啊，買俾老爺奶奶啊，又要有種水，買俾兄弟姊妹又啊，有冰感，你唔好同我講又有膠感，阿姐姐又有熒光感，做咩？你唔好同我講話今日呢個價咧，買白色都未買到啊！係啊，我講嗱有款嗱，總之大家羅冰往正冰，無限接近正冰嘅芙蓉種水已經夠靚啦，嚟，仲要有顏色嘅芙蓉綠。所有人將隻眼你仲睇過嚟，幫我反轉得部啊報得嚟。冇啊，姐姐，唔好意思啊，寶寶。但係要黃色冇啊，寶寶。冇啊，真係啊，嗰啲要緣分嘅，可以見到就真係緣分啊！呢個芙蓉綠，哇，水潤度咧，你睇起晒膠。中意嘅姐姐打中意，死啦，爭崩頭。呢個係真真正正嘅芙蓉綠色，真係爭崩頭。中意嘅打中意，羅冰黃非常中意嘅打非常中意。呢個唔會唔中意係嘛？你起膠起到咁喎，唔中意就算咯，唔中意咪唔你上咯。啲小幫手呢個都識睇嘅，正常啊，我哋正常啊呢個位置係冇打燈乜滯，一啲燈都冇打。呢個位置唔使打，你我遮唔需住都要打，真係唔需要打。我揾隻手嚟揞一揞住都起膠喎，都發光，哇！真係不得了。你仲要呢啲係咩款式？呢啲係真正嘅高品質。好靚，呢個係平安球，真正嘅高品質。好中意啊，非常中意有啊！膠感，有質咁多個卡尺俾我，腰姐。係嚟，嚟啦我幫你攞住。喎！去到60幾下，唔係啊，唔係，佢可能唔知撳咗個咩掣。嗱，我呢家咁樣啊，呢家我哋度一度個尺寸先。呢個係羅冰黃正冰酒，睇到喎，非常滿意係嘛係啊？22， 22，厚度5.7，哇，好厚啊！嚟，腰姐唔夠熱情，係唔夠熱情，我呢個算啦，唔夠熱情。唔強求，勉強冇幸福。而家18分，係22分呢個款即時落架。唔想揀， 22分，唔係可以上，可以上22分即時落架。係啦，芙蓉綠羅冰接近高冰，唔好話18000吧，8000吧，要吧6800啦， ？TK 85，1888。哇，仲要係羅冰黃羅冰黃正冰酒 TK 80，芙蓉綠色， 1888，上到22分，呢個落架。幾分鐘俾大家，即刻去俾錢，打開件事，冇啦。 TK 85芙蓉色嘅羅冰
平安扣，平平安安扣住幸福，扣住平安，真正嘅芙蓉綠色，任何人都啱戴，好清爽、好高質嘅熒光綠色，男女都啱戴。TK80，仲要1888，呢個價錢係咪平啊 Candy？ 唔係平啊，簡直平到爛啊！黐線啊！反正12:22呢個鏈接直接落架，呢、個就唔放喺個 TK85+1自己打啦，面啦，識貨嘅自己打啦，平安扣。可唔可以欣賞下？黃綠福貴 KY 啊，可以，冇問題。可以等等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哇，咁有眼光，哇使唔使咁有眼光啊？哇 KY 啊，我都想見下你真人，你好有眼光。點解你咁有眼光？係啦，有冇有冇天河有？等多陣。你想要咩先？你想要手串啦，要吊嘴啊，定係要咩啊？你想要點樣嘅天空藍？係啊，天空藍咧係冇嗰啲落冰嘅，冇落冰嘅，平到笑。亦都冇嗰啲咩冇落冰，亦都冇正冰，全部高冰起步嘅。做咩啊？已經報咗價。我知啊，係啊，我俾佢嘅價，你知唔知平到甩褲啊？咁你點解唔平俾我啊？唔係啦，你平到甩褲俾 KY，你唔平俾我。你知唔知